今天来到悉尼的 Central Park 附近的时间。哇，很有情人节的氛围感。还有马年的新年装饰哦。我们今天预定的餐厅就在前面了。这个鸭子好可爱，还有个天使光环。我哋嚟到呢、個Olio 嘅一個意大利餐廳度食飯，跟住慶祝我哋嘅情人節，夫妻節，人哋慶祝情人節，我哋慶祝夫妻節，同我嘅蝦子餅 husband。好開心，因為我覺得呢間餐廳係我喺小紅書嗰度揾到嘅，跟住我就睇見人哋分享咯，我覺得幾好，因為佢有一個lunch 嘅 menu 係59蚊一個人。咁今日好得意咧，就係、我覺得因為今日我哋去揾泊位嗰陣時咧，就係又係一種固化嘅思維啦，即係因為慣性思維，但係因為我哋一路都係泊喺嗰個 Central Park 嗰度，Central Hotel 嗰度咁樣。今日唔知點解咧，就俾極錢都俾唔到我個 credit card。咁咧就我哋咧就點解俾唔到錢？跟住然後好 frustrated 嘅時候就算啦，到時去到睇下附近有冇得泊位啦咁樣。跟住咧就有隻蚊，跟住咧就好得意，就係我哋就真係揾到一個位，然後咧係2個鐘免費，跟住唔使錢嘅，跟住咧就好開心，跟住就行過嚟啦，我哋2個人。咁跟住咧就發現個 menu 裏邊咧其實係有呢個生蠔喎今日，跟住然後我哋就攞咗呢個 online parking 嘅車費嘅錢，跟住就疏數啲請我哋食咗餐生蠔。跟住就真係好開心，跟住然後就慶祝下我哋嘅少少嘅情人節啦，因為係咯好開心，因為2個人中午過喺度食飯咁樣。我哋問下我哋嘅楊生有咩講？非常好。有咩感想啊？情人節有咩講啊？情人節快樂啦！一陣去買禮物。買咗咩禮物？唔知啊，睇下啦。遇到就係好，遇到就係最好。因為其實我自己嘅禮物我已經買咗啦，因為嗰日去到Woolworths 咧，跟住就覺得，咦，原來有 Valentine's Day 嘅嗰啲禮品，跟住我就揀咗一隻我自己好中意嘅杯喎，其實唔貴嘅，其實都係5蚊幾，跟住覺得好平，跟住覺得係好靚喎，但係又即係玻璃杯啦，即係飲咖啡嘅玻璃杯，跟住有好多心心喺上面，跟住就又夠大隻啦，跟住我就攞嚟飲水啦，覺得好正，好開心。跟住又買咗個 cushion 嗰啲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好開心，就係因為其實我覺得自己覺得咧，以前咧即係情人節送禮物咧，就好似要咩品牌啊，要咩嗰啲即係點樣靚啊，點樣貴啊先係好，但係其實我覺得有時物輕情意重，其實都係好好下嘅，係嘛？係嘅，因為有時候 source 幫你揀嘅嘢係你意想不到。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唔好有期待啦，即係好似新聞都成日同我哋講話唔好有期待。咁我就覺得其實冇期待嗰陣時咧就
打開所有嘅可能性咧，跟住然後就發覺其實好多嘢都好合自己心意喎，跟住買到其實係好開心嘅喎，即係你冇帶住一個 purpose 去揀一啲嘢即係唔會話一定要用嗰樣嘢，或者一定嗰樣嘢先係好。咁你就會發現其實好多嘢都係幾好，同埋真係好靚。你會發現你已經唔在乎嗰個價錢係咩嘢，無論佢貴同平，總之你睇到一眼立過去，跟住你就係最開心嗰個。咁我覺得揀嘢嗰陣時就係真係 full source 同埋。Thank you. That is with the limoncello caviar. Thank you. 所以就好開心。跟住我哋睇下呢個天堂無嘢嘅生蠔。哇！你睇下好犀利，好靚喎，真係。我第一次見呢個咁樣嘅魚子，好得意。咁，哇！睇下幾犀利，哇！好犀利，天堂送嘅生蠔。白色嘅喎，好勁啊！嗰條魚子醬係白色嘅喎，第一次見。得唔得啊，楊生？嚟啦，乾一杯恭祝友誼啦！好啦，我哋食嘢先啦。係啊，你睇下幾靚，真係好靚！哇，好犀利。OK，我哋嘅生蠔咧就食完啦，俾大家睇下先。真係食到空一坑嘅，真係。好唔好食啊，楊生？係咪好 fresh 啊？咁咧就依個生蠔咧，我覺得好正，因為咧我又識整啦，下次我自己可以試下。因為佢係咧攞啲柚子嘅汁，柚子啊，裏邊有啲柚子，新鮮嘅柚子，跟住然後咧有嗰個白色嘅魚子一齊。我覺得大家以後喺屋企可以自己 DIY 一下，即係買啲生蠔，你知悉尼啲生蠔其實都鬼死唔新鮮。我就覺得大家都可以做一下呢個，即係一個 DIY 咁樣，即係放一啲柚子啊，跟住擠一啲嗰啲柚子汁啊，跟住或者刨啲皮落去啊，跟住再加一啲魚子又好，嗰啲咩蟹子啊之類嗰啲 any 子啊咁樣，有啲子唔可以加，係啦，咁樣咧就我覺得就好正，咁樣就真係多謝蘇實禮餐咁即係免咗我哋嘅 parking fee， 跟住然後就獎勵咗我哋4隻生蠔，即係同我哋講唔好咁 frustrated 啦，唔好咁或者一定要咁樣，即係每次都唔好按照嗰個即係舊有嗰種模式去行事啦，即係有時其實都係會令到自己唔開心啊咁樣。又嚟。You're having the bacala Oh yeah, thank you. Oh. Thank you. It's really good, the oyster. Yeah, was it Oh, nice? very nice. Really nice. Did you have the limoncello caviar? Yeah. Wow, Good very choice. nice. 哦，呢個係魚肉嘅包啊 ，cod 係咩啊？我唔記得咗。哦，斑魚嘅肉整嘅一個 toast 呢套 small toast 咁樣。楊生，你呢個係咩？我有3支香。3支三為一體啊！你呢個好勁，我呢個 so twin 啊！我呢個 so twin，你嗰個三為一體啊，好勁啊，好犀利啊！嚟啦，我哋碰個杯先啦，咁樣嚟啦，好冇？咁樣碰都可以碰。好啦，大家都情人節快樂啦！希望就係嘛，即係楊生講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啊嘛！快樂啊！你會唔會覺得楊生講嘢好精闢，一句起兩句止，三句拜拜咁樣，就好開心嘅，所以就你睇下真係好犀利，一個 so twin， 一個2，一個3，係咪？2代表balance 陰陽平衡，3代表呢個三為一體，好開心。咁我哋後邊都有2對情侶過嚟食飯。OK，咁都祝佢哋天長地久啦，日日開心啦，日日 happy 啦，日日都雖然都會有啲小拗撬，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包容對方啦，接納對方嘅一切啦，即係大家自己ego 慢慢拆啦。首先自己要開心啦，自己愛自己啦。咁
自己愛自己之後，就可以分一啲愛俾你身邊嘅人咁樣，即係將你身邊嘅人愛好，將你自己愛好，咁我覺得就係一個好好嘅，係一個好好嘅人生吧。我覺得即係舒服開心，冇太多嘅擔憂同埋焦慮，活在當下。我覺得一切都係非常之完整、非常之圓滿嘅。咁亦都希望大家嘅愛情啊、家庭啊、生活啊，都慢慢咁樣趨於圓滿啊、完整啦。好啦，我食嘢先啦。好推薦大家嚟試一下喺呢個 Chippendale 呢度，即係嗰個叫咩喺呢度 UTS 裏面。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就上網 booking 自己嚟試試啦。我嘅魚嚟啦，呢個係今日係盲草啊，白蘭蚊地，跟住有一啲有啲 clam 吧，應該係呢個定 mussel， 跟住然後有啲菜，跟住咧洋生嗰個係咩啊？洋生 lamb 啊 slow cook lamb slow cook 嘅 lamb 啊，好靚喎！我睇你顏色，哇，好正喎！好啦，又到開食嘅時間啦！好啦，又到咗我哋食完正餐啦，又到咗食甜品嘅時間啦。楊生，你 order 咗未？呢個一皮嘢 cheese， 一皮嘢 cheesecake， 唔好咁啦，真係人哋咁靚嘅 presentation 俾你講就係咁啦，即係上面有啲應該係 cream cheese 嗰啲咁樣啦，跟住下邊有啲果仁碎啊咁樣啦，即係開心果仁，應該係開心果仁碎吧，應該係啲花生碎咁樣。咁咧，然後咧嚟到我呢度咧，係耶好嘢，就係呢個意大利嘅 tiramisu 啊，跟住咧好得意喎，佢呢度嘅 tiramisu 咧仲係 unlimited serving， 即係話你可以無限續食啊，你可以無限 looping 呢個 tiramisu， 所以咧就哇係咪好好？無限 looping tiramisu 好正。咁咧就真係好正喎，真係你可以食好多次都得㗎，咁所以就覺得好好啊！我好建議大家快啲嚟呢度試下，無限 looping 下呢個 tiramisu， 好開心。咁我覺得就，總之就好多嘢都係 sauce 安排就係靚嘢，靚橙啦，大家 So Warriors 叫靚橙，我覺得就係點講好咧？我覺得 sauce 係知道你最想要咩嘅。嗱，我最中意食 tiramisu 啦 ，sauce 係無限續食。雖然其實我都唔可能食好多，但係都係好好啦。即係話俾我知 ，unlimited possibilities 又 matching 咗啦。好開心。楊生你嘅 cheesecake 點？終於食到冇咩 cheese 味嘅 cheesecake。都係好離譜。應該幾好。係啦，咁我哋今日都好圓滿啦。咁跟住啱啱咧係諗住話出去，你喺後面就係我哋嘅吧台，跟住然後呢度話我得酒係咪？冇飲酒啦，因為仲要開車。跟住然後咧，咁咧我哋啱啱咧就喺度講咩？死都唔記得咗可以講咩？睇先。即係我覺得 sauce 安排嘅咧，就因為 sauce 其實真係知道我哋想要咩，我哋中意咩，同埋乜嘢係令我哋係會開心嘅。咁所以我覺得就所有嘅試驗其實都係令我哋去即係 surrender， 即係臣服當下嘅每一刻、每一秒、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剎那。都係可以平安喜樂，都係可以好開心。但係如果你係一種帶住抗拒啊，或者一種抵壓、抵抗啊，或者一種 judgment 嘅時候咧，咁你好多嘢其實即係有都會變咗冇嘅。咁我自己嘅修行嘅過程咧，我覺得就係好重要，就係真係每一秒都去享受嗰個當下嚇，享受嗰個當下。呢個咧，楊生有嘢講。呢個白色嗰陣好似 cheese 嘅嘢，其實唔係 cheese，係蛋白，唔係 cream 嚟，係 cream 嚟。
下邊嗰陣好唔似 cheese 嘅嘢係 cheese， 係 cheese ice cream。好特別啊！其實因為我哋都唔知佢寫咩嘅，有啲意大利文你知道。咁但係唔使知啦，有時好多嘢我覺得唔知係一種智慧嚟嘅。唔知其實就點講好呢？即係譬如話，我都唔知點解今日我哋突然間要做呢樣嘢開講，或者係即係講下嘢咁樣。即係不過都有同阿楊生去傾過一樣嘢嘅，咁就覺得啊，其實我哋可以為我哋自己嘅生活，為我哋自己嘅愛情去記錄一啲嘢，夫妻嘅生活啊咁樣，即係可以同時可以分享俾大家我哋嘅快樂啊，我哋嘅一啲日常嘅拗撬啊，日常互相篤 ego 嘅一個好開心嘅過程。OK。Cappuccino. Thank you so much。係啦，跟住咧好得意就係啱啱同楊生講話，我哋可以出去呢個飲咖啡喎，因為啱啱行過嚟嗰陣時咧，見到好多咖啡廳咁樣。因為我啱啱入嚟咧，又見唔到佢哋有一個coffee 嘅 menu， 咁所以我以為呢度係冇咖啡嘅，得酒咁樣。然後佢哋又有嘅喎。咁我就話，咁我哋又唔使去外邊飲啦，我哋就喺呢度飲就可以。咁我哋當然就係喺意大利嘅餐廳，當然就係點一杯 cappuccino 啦，係咪咧？阿 Evucino 先生。咁咧稍後咧就即係都會同大家講一下啦。咁可能我哋都係比較隨意嘅拍嘢，冇咩太多嘅 expectation 啦。覺得諗起要拍咪拍咯，要發咪發咯咁樣。咁就分享俾大家聽我哋嘅夫妻嘅關係啊，或者係夫妻嘅嘅一啲日常啊，同埋即係同子女之間嘅一啲相處啊咁樣，因為我覺得都好多可以生活嘅一啲感悟，唔可以講係智慧啦，即係我哋都未高到去智慧呢樣嘢。我覺得生活嘅一啲感悟啊，一啲領悟啊，或者一啲學習到嘅嘢啊，或者自己可以覺知到嘅一啲嘢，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可能不定期更新，或者係可能有時又用普通話，有時又用廣東話，有時又用英文咁樣，所以都冇設定一個限制俾自己咯，即係覺得開心咪錄咯咁樣。咁就係咯，多謝大家。如果關注我哋就關注啦，咁樣都希望帶到一啲快樂俾大家。咁就希望大家生活如意啦。咁跟住我哋就開始飲我哋 cappuccino 啦。你好 cappuccino 都已經我俾大家睇下先。OK， 呀，好靚啊 cappuccino 跟 tiramisu， 意大利嘅甜品百搭。好啦。楊生，今日仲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樣咧？暫時我先食嘢先。OK 啦，好啦，咁就 OK， 好啦，哎呀，好啦，OK 啦，咁就我哋下次有機會嘅時候再開麥嗰陣時再講啦，咁啊，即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安排得好好啊，多謝sauce，I love you。OK， 下次見啦，拜拜。